咚咚咚咚咚，哇！我呢把槍係勁啊，即係有幾勁啊！呢種叫古惑的槍啊！咩？古惑的槍啊！你望住嗰同學仔，哎呀，射翻自己嘅，巴閉吧！男仔嘅黑仔啦！我哋要巴閉啲，我哋識過好多語言㗎。小開。咩嚟㗎？小開。Guten Abend，merci。哇，好恐怖啊！多國語言喎。哎呀，係啊，你英文都 OK，國語都 OK。誒，試下。呢位同學仔，你有咩玩具啊？乜嘢嚟㗎？咩嚟㗎？我爸爸自己整俾我㗎。爸爸整咗做咩啊？咩事問到啲事咁好巴閉咩？你哋有嗰啲唔知講咩垃圾嗰啲公仔同嗰啲爛鬼膠槍，教會啊！全部都唔要，整爛佢啊！唔好抌啊！唔好抌啊！唔好抌啊！阿小開唔緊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呢個車車啊，有用過晒佢哋個加埋啊！你快啲話俾我知架車有幾蠱惑啊！呢個車最蠱惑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叫做彈唔死的車。咩啊？彈唔死的車。答唔死，打不死的車。搭唔死。點樣答唔死啊？試俾你睇。哦，不過咧，因為呢個車咧係用紅外線嘅原則嚟操作嘅，咁啊對啲好光嘅呢啲我哋呢啲闖燈咧就好敏感嘅，所以而家我哋稍微掂一掂個燈先。哦，叮啊，得啦，好，啱合啦，夠啦，好啦，試下先。好驚啊！跌啦！我都係好驚。哇！你咁嚟㗎？添，真係請你食 candy 啊！我又有。你請埋佢食啦，不如。好，攞去翻屋企啦。好犀利喎！唔單止呢樣嘢，唔單止呢樣嘢，仲有一個 function 仲犀利。咩 function 啊？等我撳幾個掣先。嗱，等我攞我嘅秘密武器先。你有咩武器？你又有？你個秘笈啊？攞你個秘笈啊？OK。爆謝秘笈，唔係。零圈。大家估下呢個零有咩用咧？呢個佢個運動場，冇錯。運動，你又講得啱咗一半啦。啱咗。係啊，軌道啊。睇住啦，等我運動下先。而家陣時乜嘢？我有前有後有前有後嘅。得啦。哇！我估唔到喎。幾聰明。咁樣玩啦！你罰佢喺個圈嗰度行，佢真係喺個圈度都係咁行啊！行㗎。好神奇啊！我想問點解佢會跟住個黑線行嘅？因為我沿住個黑線搽咗啲糖喺度啦。啊，係咩？哦，Candy。但係真嘅原理係咁嘅。由於呢一架玩具車設有紅外線嘅感應器，當車轆壓住黑線嘅時候，因為黑色路線唔能夠反射到紅外線，所以車轆咧就會自動矯正方向。所以對呢啲強光係特別敏感㗎。喂，我整咗條好長嘅賽道喎。哇！佢哋跟住咁樣都應該聽話㗎。係唔係啊？咁試一次㗎喎，得唔得？你估？試下。識得唔該？我覺得一定得。你放佢啊！我放好啊！我而家終於明白咗人不可以貌相嘅道理啦。係啊。我以後唔會介意同你做朋友㗎啦。哎呀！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嗱，你唔好騷擾，唔好騷擾佢啊！嗱，快啲，你騷擾佢咧，佢唔識㗎。都係咁樣搞法。哎呀！哇！呢個都你睇下，咁細啊，佢都轉到啊，真係。哇，勁喎！好聽話。佢真係跟住條線行㗎喎，係。哎呀，佢聽話過加葱啊，真係。呢又好關我事嘅。我出嚟就話唔好等咋，大佬。好嘢！真係乖。哇！你真係好玩啊，咪可以攞翻屋企啦。而家咁錫佢啊！頭先係啊，係啊，你要多謝你爸爸啦，俾到多謝你啊！我同埋俾你玩啊！唔要啊！唔好侵佢玩咋嗬？係唔侵係嘛？好啦，不過我哋侵佢睇下一個大發現啦。大發現，眼毛巾變圓。正所謂每個成功人士